大家好，又到黃小姐嚟同大家介紹單位嘅時間啦。咁廢話唔多講，老規矩，先睇一睇今日呢套單位嘅景觀先。呢一套單位嘅景觀嘅話咧，真係一絕啦！咁我哋呢一座樓嘅話咧，佢係位於我哋東部灣嘅一期嘅單位。咁我哋呢邊行去我哋嘅海灘係非常之近嘅。咁嗱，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我哋嘅遊艇碼頭啊、水上樂園啊、我哋嘅無邊際泳池啊，呢啲景觀佢全部都係可以盡收眼底嘅。包括我哋跨海大橋嘅景觀啊，佢全部都係可以望得到嘅喎。咁呢一套單位佢嘅面積嘅話咧，佢係一套69平方嘅。咁再嚟數一數我哋呢一套單位佢嘅露台嘅開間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6米嘅開間。咁裏邊嘅呢個進深嘅話咧，係去到咗2.4米嘅。再嚟睇一睇呢個甩入去嘅位置，都係算係我哋露台嘅一部分嚇。浴缸嘅話咧，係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咁你如果後期想要做浴缸，咁我哋就可以作為浴缸嚟用。如果想要做房間，都可以作為房間嚟使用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原本業主係做開託管嘅，所以喺裏邊係擺咗2張1.5米嘅床啦。跟住嘅話咧，呢度係我哋嘅梳化位置，呢邊仲有一個梳化。咁佢嘅餐廳係喺呢邊呢個區域啦，客廳嘅話咧就喺我哋右手邊嘅呢個區域嚇。咁呢個電視背景牆啊，都係發展商嘅呢個交付標準嚟嘅。洗手間嘅話咧係做咗乾濕分離，我哋嘅淋浴啊、坐廁啊、洗手盤啊，呢啲都係已經裝好晒俾我哋噶啦。咁出翻嚟呢邊嘅話咧，佢都預留咗一個 L 位嘅開放式嘅廚房俾我哋嚇，所以平時我哋喺呢邊蒸煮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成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已經同大家介紹完畢噶啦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整體嚟講景觀係非常之好嘅，開間足夠闊，但係樓齡嘅話咧，相對嚟講係耐咗少少嘅，但係景觀係可以即係可以超越晒佢所有嘅呢個缺點啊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咁樣單位，中意咁樣嘅景觀中意我哋呢一個職位嘅話咧，就可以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睇樓啦。咁黃小姐嘅話咧，係我哋嘅核證東部灣都係已經工作咗接近8年嘅呢個時間嚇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對我哋東部灣係有絕對嘅呢個話語權，而且係非常非常之熟悉了解嚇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東部灣，中意我哋海邊嘅單位，都可以聯絡黃小姐嘅嚇，私信或者係點翻個關注都 OK 嘅。咁今期呢隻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，拜拜。